我哋再繼續咯喎。首先睇翻咧，我哋早前咧就探討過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特性啦，就係講緊咧就係一條直線啦，個 slope 啦 of a straight line L 啦。其實咧我哋除咗可以利用翻呢一個 y 二減 y 一 over x 減 x 呢個公式去計算之外咧，亦都係可以咧就話，如果我哋知道呢條直線同埋個正 x 軸 positive x-axis 咧之間個 inclination 嘅話咧，我哋只需要將嗰隻 inclination take tangent 咧，亦都係可以即刻揾到個 slope 嘅。即係話咧，而家咧就存在一個關係啦 ，slope of L 咧正就會等於翻咧嗰個直線啦，同埋呢一個嘅 positive x-axis 之間個 inclination 啦嘅 tangent ratio 咁樣噶噃。我哋咧就睇一睇以下嘅例子啦。以下嘅例子咧而家咧我哋見到咧呢條直線啦，同埋呢一個 positive 嘅 x-axis 咧就有一隻嘅 inclination 45度嘅，傾角45度。而家咧亦都同一時間咧，佢亦都話啦，呢條直線咧就穿過其中兩點咧，分別就係 A 同埋 B。當中咧 A 點同 B 點咧有一個位置咧，你會發現係一個未知數，一個嘅世界 A 嚟嘅呢個位置。佢而家咧就想咧，我哋利用翻咧圖裏邊咧已經俾晒嘅資料咧，就去揾翻咧呢一個未知數世界 A 出嚟咁樣嘅。首先咧，我哋頭先咧就明白到啦，就係話slope of L 啦。我哋如果利用翻早前講過嘅距離公式一個叫做 slope formula 啦，嗰個叫做斜率公式，去建立翻嗰個 AB 呢一節嘅線段嗰個嘅斜率嘅話咧，我哋就話啦 slope of AB 就會等於翻。好啦，我哋亦都係一樣啦。首先咧 A 點嘅 XY 坐標咧，我哋做一次 X1 Y1 叫佢先。B 點嘅 XY 坐標咧，我哋俾個代號佢叫做 X2 Y2 咁樣。好啦。距離呢一個叫做斜率公式啦 ，slope of AB 咧就透過 y2 減 y1 over 翻 x2 減 x1。好啦，做代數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 y2 即係5啦，5減 a 擺落分子位置 ，x2 減 x1 分母咧就會係 2a 啦，就去減翻1呢個數值噶噃。2a 減1咧就喺分母位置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到此為止咧，就將 A、B 呢個線段咧，就利用翻就話佢哋呢兩個實際嘅 X、Y 坐標咧，就建立咗嗰個嘅關係啦。Slope of A、B 就係呢一個嘅數值嚟嘅。同一時間咧，亦都係講過啦，就話其實一條直線啦，佢個 slope 咧，除咗話揾呢兩點咧去計翻佢出嚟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利用翻借助翻佢嗰個 inclination 咧 take tangent 咧係揾到出嚟噶嘛。即係話其實 slope of A、B 咧，因為 slope of A、B 係會等於翻佢嘅inclination 45度角，今次係嘅 tangent ratio 嘅，所以啦，我哋就係借助今次咧需要借助翻呢個關係式咧，就去揾翻呢嗰個世界 A 出嚟嘅。slope of AB 透過咧就話嗰兩點嗰個嘅代數啦，我哋就做到呢個5減 A over 2A 減1嘅。所以咧呢一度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話啦5減 A over 2A 減1就會等於 tangent 45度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跟住落嚟咯噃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解翻嗰個方程啦。tangent 45度，撳一撳計數機咧，其實你會計到係1嚟嘅。5減 A over 翻 2A 減1 ，OK。呢一度啦，我哋唔嘥時間啦，最後尾啦，你會計到 A 咧係會等於2嘅。到此為止咧，就完成咗呢一個嘅example啦。